華嚴就講最富貴。點解我哋最富貴？因為我哋具足一切。而呢個具足一切唔係指我哋就係九法界以外嘅佛，我哋係十法界全體嘅一念。係，我哋每一個當下嘅一念都係十法界嘅全體，冇少過，冇一刻少過。即係如果你係想我唔要凡夫，淨係要佛，有冇可能發生啊？冇可能發生。大部分學佛人搞錯就搞錯呢個位。佢以為離開三界六道有一個叫做阿羅漢，或者離開三界六道有一個叫做佛，佢誤以為係咁，而唔知道當下嘅全體就係佛。而呢個當下嘅全體係包括晒六凡四聖，而呢個當下嘅全體包括六凡四聖就係我哋嘅一念心。